Woody 廣場非比尋常，今次就同大家講下我曾經嘗試過嘅幾種日本地道料理。喺好多年前，我有幸結識咗一位日本嘅朋友，咁都亦因為佢嘅緣故呢，我就品嚐咗好多好地道嘅日本食品。呢啲日本料理呢，未必係啱大眾嘅口味，因為佢的確唔係拉麵啊、壽司魚生、天婦羅啊、燒肉啊、壽喜燒啊諸如此類嗰啲嘅食品，但係佢的確係喺日本好受歡迎，而且好地道嘅，甚至有啲成為名物嘅食物嚟嘅。咁第一個要講嘅呢，就係喺好多年前，我去咗一個地方叫做信州大町溫泉鄉，喺裏邊有一間溫泉旅館呢，我就住咗2晚。呢間溫泉旅館呢，係我呢位朋友嘅叔開嘅，咁所以我呢位朋友呢，就去到阿叔嘅呢一間旅館裏邊工作啦。呢間旅館呢，喺我當時去嘅時候，並唔係一個熱鬧嘅旅遊區，基本上主要招呼嘅都係好多日本本身當地嘅人。咁我冇乜點見過遊客，我自己去嘅時候，我見到嘅我係唯一嘅一個遊客。咁所以主要都係本地人嘅，咁佢個招呼咧就變得好地道啦。咁住嘅地方咧就係住和式嘅房，即係榻榻米。咁而食嘅晚飯咧，亦都係好和式嘅料理，就係由啲傳統着咗和服嘅侍應，咁佢哋喺榻榻米上邊開咗個茶几，然後逐碟餸擺上台嗰度俾我去品嚐。咁就有少少似懷石料理，不過佢哋嘅食材咧都係當地嘅出品。其中一個炸魚，咁我就問佢呢條魚喺邊度嚟嘅？個侍應就答我，就係喺佢哋附近嗰條河捕撈翻嚟嘅。咁而個招呼唔使講，亦都好傳統嘅日本典型嘅招呼啦。食完之後，佢就幫我哋茶几切走碗碟切走，然後就攞被鋪出嚟喺個榻榻米上面鋪床鋪俾我睡覺咁樣。咁所以嗰2日就俾我品嚐咗好地道嘅日本懷石料理之餘，亦都嘗試咗日本傳統嘅服務。咁另外一個我嘗試到嘅叫做元祖丁子屋，佢就喺靜岡市裏邊嘅，亦都係我呢位朋友帶我先至會識得去食。嗰間建築物係坐落喺一條主要公路嘅旁邊，佢有400幾年嘅歷史㗎啦。咁甚至喺浮世繪裏邊咧，你都會見到呢間屋嗰個畫像嘅。咁當然浮世繪裏邊嗰間屋而家唔存在㗎啦。咁不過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店鋪咧，佢間屋咧亦都超過100年歷史，亦都係江戶時代嘅古老建築。咁點解呢個地方咁流行？因為佢就主要喺江戶時代咧，係由東京去到京都之間嘅主要幹道嘅旁邊，佢就係俾啲旅客休息、住宿、食嘢嘅地方嚟嘅。咁而呢間店鋪亦都因為咁樣咧，係經營咗420年，係真係元祖級㗎啦。咁佢哋裏邊食嘅嘢係咩咧？主打嘅咧就係山藥泥拌飯，而山藥泥就係我哋認識嘅淮山。咁個做法就係用淮山磨成糊狀，撈落去一啲白飯或者糙米飯上面食，咁係一個非常健康嘅食品嚟嘅。因為淮山對腸胃同埋消化系統咧係好有益嘅，特別係對腸同胃嘅黏膜。我嘗試過，亦都的確有呢個功效，因為我食完之後嗰2日去廁所非常暢通，所以我相信佢係真係一個健康食品。而呢一個健康食品之所以成為名物，亦都因為佢係好受日本本地人歡迎嘅。我哋去食嘅時候，雖然訂咗位，但係都要排隊。而入去食嘅呢，除咗老人家之外，咩年齡階層嘅人都有。咁至於你話好唔好食，咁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因為其實淮山佢係磨咗成糊之後呢，佢有一種草青嘅腥味嘅。
咁雖然你食嘅時候可以落豉油、葱花拌埋一齊食，咁但係嗰種腥味仍然會有少少存在嘅。不過對我嚟講，我係可以接受嘅。咁所以我覺得我係有幸因為呢位朋友而嘗試到呢一種咁日本人受歡迎嘅食品。另外我食過嘅一個料理呢，就係坐落喺山梨縣裏邊嘅，佢嘅店鋪名呢，就叫做天下茶屋，亦都係我朋友帶佢食嘅。咁呢間天下茶屋呢，亦都係一啲好古老嘅建築物，而最重要嘅就係佢唔係日日都開碟嘅。我朋友去過咁多次，都曾經試過2次係摸門釘。咁今次有幸佢帶我去食嘅時候有開到。其中最特別嘅呢，就係呢間建築物呢，曾經接待過日本好著名嘅作家大宰治，所以佢有一個角落呢，係紀念大宰治咧，擺咗佢好多佢嘅嘢喺嗰度嘅。咁而大宰治就我個人認為係日本由芥川龍之介一直到佢咧，都係屬於一種叫做扭曲文學嘅作家嚟嘅。咁不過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就係，因為呢種作品咧，亦都唔少見，包括而家嘅我哋睇到嘅日本動漫啊、日本漫畫都有啲作品類似咁樣。咁所以我一直都以為呢種嘅文學類別咧，係日本文化嘅其中一種，可能佢哋都習以為常，唔覺得特別有咩咁奇怪之處。不過我同呢位日本朋友傾開，其實原來佢都認為大宰治嘅作品係非常之扭曲嘅。咁令到我呢一個對日本文化有少偏見嘅人咧，都改觀咗。咁好啦，講翻佢嘅食品咧，佢主打係咩咧？就係出名獨有嘅烏冬。咁呢種烏冬咧，同我哋一般見開嘅烏冬唔一樣嘅，佢係接近似我哋嘅刀削麵，係粗身嘅刀削麵，味道都有啲相似。所以如果你想食一般見到嘅烏冬咧，咁呢樣嘢就未必啱你啦。咁但係對我嚟講，我覺得特別好食。而佢個主打咧就係野菜湯烏冬。我估唔到呢啲野菜野菌係包括譬如南瓜啦、一啲野菇啦、菜啦，佢煲出嚟嘅湯係非常之甜嘅。而呢啲野菌野菜亦都係喺附近嘅出品嘅一啲食材嚟嘅。而佢煮出嚟嘅烏冬咧，就變得好甜滑同好好食啦。咁另外仲有當時我哋點咗一道菜，其實都唔係我點，我都唔敢點，係佢點嘅，就係馬肉刺身，即係食生馬肉啦。點解我唔敢點？因為好多年前我去呢個九州嘅時候，當時馬肉刺身亦都係嗰度地方嘅名物，但係我入去嗰啲店鋪咧，我就聞到一大陣好腥嘅味，所以我都唔敢嘗試。但係奇怪地，今次食呢個馬肉刺身並冇呢種味道。佢哋食嘅咧，仲加少少薑蓉同埋葱絲上去食嘅，個味道係幾清甜嘅。佢嘅肉質咧，我覺得有少少似牛肉，但係佢冇牛肉咁濃烈嘅味，反而佢係似鴕鳥肉，因為鴕鳥肉亦都好似牛肉，但係佢亦都冇牛肉嗰種味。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唔錯嘅嘗試。咁呢啲亦都係我曾經試過，因為呢位朋友而帶我去到食嘅一啲日本地道好流行嘅食品，啱唔啱大家嘅口味？試過你就知道啦。而我覺得，即使啱與唔啱口味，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我哋去旅行，除咗觀光、看名勝、睇風景之外，去品嚐一啲佢哋特別喜歡或者特別流行嘅食品。了解一下點解佢哋咁喜歡呢一種嘅食物，咁亦都係作為旅遊嘅一個重要目的。好啦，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下次就再同大家講下其他嘅題材啊！